大家好，我係貓哥。今集咧，我哋就開 Hobby Japan 嘅一部香港車仔展嘅特別車啦，就係土屋龜士版嘅 Mondulo 嘅 FL5 Type R 啦。咁好多人都會問，咦，佢今次呢部車係咪有隻人仔㗎？冇錯啦，今次呢隻嘅隱藏版咧，的確係有隻人仔嘅。咁今集咧，我哋都會開呢一部隱藏版啦。咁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，留言俾讚同埋要訂閱我頻道啊！開始啦！土屋龜士啦，除咗大家熟悉嘅漂移王之外咧，佢亦都係本田改裝部門 Mondulo 嘅一個開發顧問啦。咁講到本田改裝，大家第一時間一定會諗起無限嘅，但 Mondulo 咧係由Honda Access 喺1994年成立一個原廠升級嘅品牌啦。咁同時亦都開發高性能產品嘅。咁今次呢一部定位咧，就係想做一部成熟嘅大人之 FL5 啦。咁撇除咗一啲激進嘅拋沙板啦，打好多窿啦，反而變翻咗一個斯文嘅效果，配上佢哋可以日常使用嘅一部真正一部我哋叫日常之 FL5 嘅效果啦。咁喺基建方面咧，更加同德國嘅名廠 KW 去開發一部特別版嘅 ST 避震啦。咁而喺內裏邊咧，有好多嘅所謂嘅 DK6 啦。咁例如避震嘅彈弓啦、避震嘅塔頂位啦，用上好多個綠色啦，變到令你感覺人車合一啦。大致係咁啦，我哋睇下成部車嘅整體結構。大家睇到呢一部車啦，嗱，咁其實咧呢部車咧係屬於2023年東京改裝展嘅初型版本嚟噶啦。咁中意土屋嘅 fans 亦都等咗好耐啦。咁呢部車係心心念念都等到個款式嚟嘅，因為其實過往咧好多牌子都有出過 FL5 啦，咁但係喂 Mondulo 嘅版本真係唔多嘅。咁你哋會話喂，其實有啲咩唔同啊？咁今集咧我哋就睇下究竟呢一架隱藏版係值唔值得買啦？究竟係普通版值得買定係隱藏版值得買啦？事不宜遲，我哋做一個深入分析。首先值得買嘅第一點咧，當然就係經過咗土屋佢特別監修過嘅進氣網部分啦。咁呢一個部分咧，亦都有做一個特別嘅更改啦。大家睇下真車圖片咧，就可以睇到咧，佢基本上係還原翻真車效果啦。咁呢一個無論個蜂巢個密度啦、角嘅形狀啦，都係一致嘅。嚟到呢部車嘅另一個最重要嘅地方咧，當然就係呢套 link 啦。咁呢套 link 咧，基本上咧係冇任何一個牌子，就算第三方咧都冇出過嘅 link 啦。咁呢個咧亦都係土屋龜士同 Mondulo 同本田合作嘅一套特別車 link 啦。值得留意嘅就係個外圈嘅位置咧，同裏邊嘅夾 link 嘅位置咧，基本上係同真車一模一樣，而且有印刷到個 logo。無論喺隻爪同爪之間嘅密度啦、形狀啦，基本上係完美嘅。咁另一點啦，今次一個最重要嘅位就係喺個側鏡嘅部分啦。Hobby Japan 有留意到嘅細節就係兩層式嘅紅黑色嘅設計啦。咁呢一個位置就精密咁還原啦。咁最重要啦，土屋既然玩得改裝嘅，點會俾得少少嘢你啊？佢斯文得嚟，大人得嚟，又有少少唔大人嘅咧，就係呢一個側裙嘅部分啦。佢嗰個流線型嘅設計咧，依然都喺度，尤其嗰個後面嘅收邊位啊。咁呢個亦都要注意嘅，非常之靚仔啦。咁呢個亦都係可以值得購買嘅一個重點嚟嘅。另外最重要嘅位置咧，就係尾翼嘅部分啦。大家會上網，如果一打呢部車嘅時候咧，就話喂，點解佢嗰個車尾多咗有個鴨翼嘅喎？冇錯啦。咁呢個咧叫做2023年嘅版本咧，土屋當初嘅設計咧係呢一隻尾翼嚟嘅啫。咁呢一隻尾翼咧喺當初亦都係一個 FRP 嘅效果，後尾先轉咗做喺2025年係個碳纖維嘅效果啦。咁呢一個亦都更加貼近土屋龜士喺當初嘅設計嘅初心啦，更加原汁原味。反而你話佢之後會唔會出2025版本，我覺得都幾大機會，因為其實都係加咗份配件喺上面啦。但係呢個換翻做碳纖，可能我喺稍後嘅處理會做得到啦。相當絕對值得推薦嘅一款車嚟嘅。金屬質感呢，後面嘅死氣喉部分呢，亦都作出大量嘅改善啦。呢兩條喉嘅位置大細呢，非常之靚仔，我好中意佢成個車尾嘅表達啊，乾淨利落嘅。留意嘅嘢就係今次隱藏版入面嘅靈魂人物就係土屋佢自己揸車啦。咁呢個呢係要隱藏版入面先會有嘅。大家會見到呢，內裝方面，除咗紅色嘅 Type 巴魯燈之外呢，會見到頭盔嘅配置，大家會睇得好清晰啦，會見到個效果呢非常之靚仔嘅。印刷嘅 logo 啦，連嗰條安全帶都做到嘅。其實我覺得最有心思嘅位呢，除咗隻人仔之外，就係個動作啊，即係佢表達到嗰個一邊揸車一邊揸波棍嘅效果咧，嗱，大家會見到啦，一邊揸波棍一邊揸軚盤，咁呢個就好土屋咯。咁所以就係話祝大家好運，希望可以抽到啦。因為其實我覺得好鬼靚啊，佢成個 logo 嗰啲細節位，你哋會話哇好難抽，我唔知啊，但係希望大家祝大家好運啦。咁大致係咁啦，咁我哋睇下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。嚟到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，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咧，我會俾佢9.5分嘅，相當高質素嘅一款車啊！無論喺整體嘅平衡性上面啦，土屋嘅一個隱藏版嘅細節，佢完全冇馬虎之餘，應該要做嘅上面一啲電鍍質感咧，依然有俾足你啦。咁最重要嘅一樣嘢就係，例如車身上面嘅一啲車鈴。
嘅輪圈嘅部分啦，例如尾翼嘅大細啦、彎曲嘅角度啦、支架嘅厚薄度，依然都係非常非常之好嘅。咁最重要一樣係死後嘅部分，呢個係我覺得為人詬病 Hobby Japan 成日都出現嘅嘢，而家終於消失咗啦，非常之乾淨利落，我好中意。咁啊，你見我講咁多個中意就知值得買啦，係嘛？唔使講嘢啦，祝大家好運啊！咁啊，大致係咁啦，我哋去做總結啦。好啦，大家睇晒成部車啦，嗱，記得咧行去 Goodspeed 嗰度啦，咁就會有呢3部車嘅一啲特別版啦，包括有Honda 嘅 Type R 啦，咁有一部FL5啦，咁仲有一部 RX7 啦，咁記得大家一定要去行個圈去望望及及啦，而且數量有限啦，觸角位都抽到隱藏版啦，咁大致係咁啦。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咧，希望你可以俾個 like 我啦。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都會發布唔同嘅嘢。最後一樣嘢啦，就係我哋會喺車仔展度見面啦。見到我唔使怕醜，打個招呼。好，咁我哋車仔展見，拜拜。